新品大放鬆。我今日都去咗麥記啊，試咗最新出嗰個朱古力咖啡同埋嗰個包嘅套餐嘅，而家就等攞個餐走啦。取餐時間俾個袋我袋住杯咖啡。900，唔該晒。好啦，我終於攞到嗰個朱古力咖啡同套餐啦，翻去試下先。揭開個蓋，聞到好大陣嘅朱古力味。試完之後，弊啦，今次中伏啦。我今朝早咧就買咗麥當勞新出嗰個熱朱古力咖啡套餐啦。試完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唉，弊啦，中咗伏啦。覺得自己唔係飲緊杯咖啡，而係飲緊杯熱朱古力奶昔。唔信嘅話，大家不妨試下。好，如果大家中意今次我介紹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㗎。如果大家有咩意見話翻俾我聽喎，嚟緊我會同大家去試唔同新品種嘅嘢食。今次介紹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